呢個 A 單位轉入嚟。哇！呢個廳非常之靚仔，配上呢個落地窗，有一個全海景。呢個就永久海嚟嘅，同埋望到個海濱靚嘅，青山綠水，樓底都 OK 高嘅，廚房就 L 型嘅。OK 啊，同埋佢有明火。呢度就有個儲物室，同埋佢有窗嘅。轉入嚟，哇！個窗真係靚喎呢度，同埋有啲陽光灑入嚟，又望泳池啦，望獅子山。哇！另外一間房，佢呢個泳池真係夠闊嘅，同埋草皮。最後就係浴室，OK。